馬來西亞絕對係一個性價比好高食嘢嘅地方嚟嘅，美食天堂嚟㗎。學馬來西亞啲油平過礦泉水。What？ 咁其實馬來西亞咧係好安全嘅，你聽我仲喺度嘅啊，所以冇問題。可能佢作住安全啊。Okay, let's go. 今日段片咧嘅地點咧就唔喺馬來西亞，我咧就嚟咗香港，同翻兩位朋友聚會。咁呢兩位就係 Sandy 同 Connie。大家睇到 Sandy 呢個 look， 會唔會感覺上佢似韓國女仔？ 안녕하세요. 저는 샌디입니다. 만나서 반갑습니다. Nice. 係啦，所以我真係有個 feel，你好似韓國人㗎。點解你識講韓文嘅？我一畢業咗之後呢，跟住有人叫我去韓國工作咁樣，我就喺韓國足足住咗8年嘅時間，所以識講少少韓文啦。咁但係我都返咗香港好耐㗎咯，我應該2006年就返咗香港啦。幾年前識啊，我哋2018年，仲記唔記得係點樣識到我嘅呢？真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。咁其實我就非常之中意馬來西亞嘅。之前啦，我就已經去咗馬來西亞睇好多嘅樓盤啊，但係都未揀得啱喎。跟住有一日咁樣喺個 Facebook 嗰度咁啊碌下咁樣，一碌見到，咦，香港原來有搞呢個 seminar 嘅喎，講 MM2H， 啱啱就到時間嘅話呢，咁我就去聽啦。咁 Connie， 我記得你嗰陣時同 Sandy 一齊嚟㗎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兩個咧就一齊去你嘅 seminar， 咁啊聽你介紹 MM2H 同埋呢一個嘅樓。OK， 咁即係但我哋識咗應該5年咯，嗬。啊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呢兩個呢，好有計劃而聰明嘅女人啊！嗱，我睇年紀輕輕啊，好識得為自己打算。2018年嗰陣時候呢，兩位同步呢已經申請舊制嘅 MM2H， 依家賺到啦。你年紀輕輕點解會諗到移居呢？講真啦，我哋公司啲客呢，真係80% 都係啲退休人士嚟嘅。你可以講話係我哋嗰少數嘅年輕移居嗰個 category 啊。我覺得去一個地方嘅話，都係圍繞住食嘢、住屋啦、醫療啦、天氣，同埋真係你喺馬來西亞，你唔驚話溝通唔到。我好早就諗住過嚟馬來西亞㗎喇，因為我真係本身就好鍾意馬來西亞嘅。You want my destiny. 真係我覺得馬來西亞人咧好有人情味嘅。嗰陣時申請費又平啲啦，跟住條件又簡單啲啦，咁啊好快又批咗啦。我好似2個月都唔使，跟住就批咗啦。馬來西亞絕對係一個性價比好高食嘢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譬如話喺韓國，因為我韓國住咗咁多年啦，咁啊同韓國嚟比較啦，咁啊韓國可能幾百蚊港紙，淨係食到一個豬骨湯，或者係食到豬手啊飯，炸雞而家都去到差唔多200蚊。同香港比較嘅話，香港茶餐廳2個人起碼都3-4蚊，但係喺馬來西亞3-4蚊嘅港紙，可以喺商場嗰度好多嘅選擇可以揀到嘅。咁各方面嘅性價比，我都覺得馬來西亞應該係我將來未來夢寐以求住嘅地方，所以我喺2018年就做咗 MM2H 啦。Yes! 其實我而家隔離呢位呢，阿 Connie 嘅，咁我嗰陣時呢，我就有一晚啦，突然間咪抽起條筋咁樣，我就打俾阿 Connie，我就同佢講，其實馬來西亞真係好好㗎，又多嘢食啦，跟住之後又多地方玩啦，咁啊潛水又天堂啦，跟住卒之就大家一齊就約好去馬來西亞跑一轉，咁啊跟佢去玩一轉，跟住就發現馬來西亞其實都係個美食天堂嚟㗎，真係好多好嘢食嘅。因為呢，其實佢都係一個食貨，佢好中意食嘢嘅，好中意食嘢嘅，係啦。所以嗰邊有肉骨茶啦，跟住之後又有呢啲嘅爹打力啊，又或者係和之陳泥啦。我想話俾你哋聽，佢唔飲奶茶嘅人，係，但係佢飲爹打力。係好多人都中意飲香港嘅奶茶，但我香港係唔飲奶茶，但我去馬來西亞必須要去飲爹打力，因為真係好好飲。馬來西亞咧就係高享受低消費，係啦，冇錯。
一個地方咧適唔適合居住咧？咁我自己本人咧會覺得醫療都好重要嘅。馬來西亞醫療嘅話咧，喺亞洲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我自己咧就喺馬來西亞最近咧都做咗2次嘅 body check。喺馬來西亞做完 body check，我都有翻嚟俾翻我家庭醫生睇嘅。咁我家庭醫生嘅話都話馬來西亞個 body check 好非常詳細啦，資料都好清晰嘅。咁同埋我自己因為平時都有做開 body check 嘅話，我知道譬如啲機器先唔先進啦，同埋價錢比較過啦。咁啊，馬來西亞就算係做個醫療啊 body check 都好啦，性價比都係好高嘅，設施好，環境好，跟住醫生又專業，係啦。咁同埋語言係唔會溝通唔到㗎。因為個醫生本身就係講華語，即係我哋講嘅普通話啦，又或者係講廣東話啦，廣東話英文。咁如果話英文好啲嘅，咁啊更加得，因為馬來西亞基本上個個識講英文嘅。咁啊，如果英文冇咁好嘅話呢，可以揀個華人醫生嘅話，廣東話、普通話啊咩都得啊，所以我覺得亦都冇呢個語言嘅障礙啦。你會唔會同其他人一般見識咧？成日都掛口邊話，馬來西亞咪搞啦，治安唔好。唔會啦，都唔知幾安全啊！嗱，我講一樣嘢，我試過喺夜晚過12點之後，我係喺呢一個嘅亞羅街一路行翻去你住嗰間酒店。Pullman Palladium 係啦對面嗰間 Pullman，咁其實馬來西亞咧係好安全嘅，你睇我仲喺度嘅啊，所以冇問題啊。可能佢作住安全啊。我都好少見到啲馬來西亞華人咧夜晚晚咁喺條街度行嘅，咁啊佢哋個個都係揸車嘅。我諗啊講好多次㗎啦，即係學馬來西亞啲油平過礦泉水，一支礦泉水2蚊8毫啊！如果買靚少少嘅礦泉水啊，咁但係咧我哋啲油啊95油先係2蚊05先咋，1 lit 啊1 lit 啊，係啊，即係平過飲水㗎。所以我覺得馬來西亞揸車即係冇問題嘅。可能大家都忽略咗，其實馬來西亞都曾經俾英國統治過嘅，咁所以咧好多嘢都跟英式嘅。咁所以好似揸車咁樣啦，馬來西亞係右軚嘅，揸車已經唔需要再適應過啦，係咪？阿 Connie 為咗去馬來西亞考咗個車牌啦，係啊，係啦，但係香港考車牌真係好貴，我考咗5次合格，用咗3萬蚊港紙先考得成呢個車牌，所以大家真係可以去考慮下去馬來西亞考車牌嘅，平好多啊！真係。問我朋友咧，應該係唔使3000蚊馬紙就可以考到個車牌㗎啦。咁你要講一講喎，你知唔知你層樓賣幾多錢？跟住而家租幾多錢啊？我買嗰陣時，我嗰個已經係1200方尺左右啦，圍起大概港紙200零萬到啦。最近啱啱就新租咗俾一個韓國人嘅，咁就呢一個租金係5500蚊馬幣一個月。咁啊，回報率都成5%啊！安妮知唔知自己嘅單位俾緊幾多管理費？大概500零蚊馬幣嘅啫，係啊，係啦，仲有 sinking fund。呢個 sinking fund 我覺得最好嘅原因就係唔需要好似香港，你如果譬如過咗一段時間，業主我要維修又要夾一嚿錢，每個月俾呢個管理費嘅時候，就不停地幫你哋儲住呢個維修基金，令到你將要維修嘅時候，唔需要突然之間一下子攞一大嚿錢出嚟去做維修。但係我又要講下咯喎，我覺得最欣賞就係咧，佢俾嗰個叫管理費，嗰管理費嘅話係包晒成間屋企所有地方嘅設施 facility 喎。香港嘅話，我做個 gym 又要俾錢，游個水又要俾錢，打個波又要俾錢。個 BBQ 又要俾錢，咁啊嗰度嘅話，我真係可以做到，我俾完嗰個管理費，我日日落去游水，日日落去做運動，都係免費嘅喎。咁呢樣嘢，我覺得住屋個環境又好啦，又大啦，係咪？其實真係多謝阿 Florence 啦，同埋阿 Jack 啦，因為阿 Florence 介紹樓盤啦，阿 Jack 咧就負責咧可以幫我哋租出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講真，人啊喺香港啦佢。咁啊，點樣可以係揾租客咧？揾租客咧，跟住揾租客嘅話又點樣可以每個月確保收到租咧？咁呢啲嘅話咧，全部咧星匯啊、Florence 同埋阿 Jack 咧一條龍就做晒㗎。仲要係咩啊？裝修啊！
因為人啊翻咗嚟香港啦，冇唔裝修嘅話，邊度租得出啫？係咪？冇錯咁啊，跟住又揾咗人啦，幫我哋裝修，同埋馬來西亞裝修真係好平喎。你裝修咗幾多錢啊？我嗰次就簡單啲嘅裝修，咁連埋自己可能買咗啲家私2-3萬馬幣，大概係啦，差唔多呢個數啦。即係喺香港講真，油個油都要呢個錢㗎啦，都唔得添啊！同埋我哋香港咧租成日都話驚租霸㗎嘛，咁啊 Jack 好啦，佢篩選咗啦，佢咧就篩選咗咧，而家阿 Connie 嗰個犀利咯，係租咗俾咩人啊？ LG 公司係啊，咁你公司租嘅話，佢有簽約㗎嘛，咁一簽約可能喺馬來西亞就會係2年咁樣，一定有租收，又唔驚租霸。Florence 亦都最新介紹咗個樓盤俾我，我都會考慮喺嗰度會買。咁啊買完嘅話，希望阿 Jack 又幫我租一個好好嘅價錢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講到咁喜歡馬來西亞，咁你真係打算幾時正式搬過嚟先 ，Sandy？其實我而家都係陸陸續續咁樣，成日都飛過去、飛過嚟㗎啦。不過我係想出年啦，盡快越快越好啦。當然，咁如果要你做一個總結呢，你會點樣嚟做一個完美講馬來西亞嘅宜居嘅好地方？其實我未做總結之前呢，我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嘅 MM2H 咧，真係越快做係越好嘅。因為我咧係屬於好好彩啦，當時嘅話又平又靚又正啦，咁同埋咧我係用緊舊制去續咯，即係我好方便啦，都唔需要喺馬來西亞住90日啦，亦都唔需要一定要喺馬來西亞買樓啦咁樣樣。咁啊而家做嘅話，咁啊要買樓啦，但係我想講，我都係遲咗㗎啦。如果再早啲咧，據我所知，早我2年，2016年左右做嗰啲咧，係可以有1架免稅車嘅。哇，爭好遠喎！而家冇咗啦，咪真係早申請早享受咯。係啊，真係啊！我相信咧，馬來西亞個第2家園咧，可能再遲啲嘅話，可能會再有其他嘅條例可能會增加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真係嘅。早做早享受，我當年都係諗，如果我做咗，我有咩影響呢？其實都冇影響啊！我啲錢放落馬來西亞都係收利息嘅啫嘛，我都係放緊馬來西亞匯豐銀行嘅，一樣嘅。咁啊，馬來西亞匯豐銀行同香港匯豐銀行呢係可以拎入埋一齊噶嘛。其實馬來西亞有咩好一句講晒，係一個好適合居住嘅地方。好多人都約咩啊？馬來西亞男仔都好好。係啊，馬來西亞男仔都好好嘅，真係係啊！我都頭先第一句就話啦，馬來西亞最靚嘅風景係人啊嘛，馬來西亞男仔都係人嚟噶嘛，所以男女都好嘅。我自己覺得真係人情味好夠嘅，好似方人時咁樣啦，咁嚟到咁話都約埋我哋一齊去打邊爐咁樣啦。其實方人時今日先落機嘅咋，啱到咋。雖然由開始嘅關係係一個客人，但係到最後大家晉升為好朋友，所以我都好珍惜呢啲友誼，同埋好多謝你哋各位都咁愛惜我。Thank you。我哋都係即係正面分享啦，因為其實好坦白講，我哋又冇喺馬來西亞嘅任何工作嘅，只不過就今次講開咁啊，馬來西亞你咁中意馬來西亞咁樣啊，叫我分享下，咁我最歡樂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馬來西亞啊嘛，分享翻我自己中意嘅國家，咁啊我係好開心嘅，樂意係啊，好樂意，其實真係好樂意。好啦，咁樣唔好阻住你嘅時間啦。咁依家你盡快食完你嘅晚餐先。好 OK，咁樣我哋下次就係吉隆坡再見。拜拜。